大家好。近排好多朋友同我呻，佢話身邊好多朋友有怨氣。呢啲人唔係怨天尤人，就係專門唱衰你。搞到佢心情本來好好嘅，一見面即時就漏晒電，全日都冇晒精神。如果你都有呢啲問題，記住我今日教你用一招辦法解決，就係建立3秒斷奶機制。你身邊一定有呢種人，叫做負能量傳播者。無論你講咩，佢都有本事話你冇用啦，好難啦，做唔到啦。以前我哋年輕覺得既然係朋友，就要陪佢傾下偈啦，要共情。其實大錯特錯。你要明白，好多人傾訴唔係為咗解決問題，而係為咗倒垃圾。但係要你做埋個垃圾桶。當日積月累，你自己都會變臭嘅。所以下次有人拉住你開始講3句負面嘅說話，例如唉，個老細真係好亂衰嘅，呢個世界真係好灰暗。記住，你要3秒之內用一個物理方法切斷呢個對話。點做？唔好同佢辯論，唔好分析，直接用廢話去終結佢。係咩？咁慘啊？真係唔好彩喎。唉，冇計啦。我要去廁所先。或者係我有電話入啊。遲啲先傾啦。記住，你唔係拒絕呢個人，你係拒絕接收呢種嘅病毒。你嘅時間同能量係好寶貴嘅，唔好浪費喺聽人哋講廢話嘅上邊。從今日起，做一個無情嘅過濾器，聽到負能量即刻斷奶，保住你嘅氣場，咁先有力去追你嘅夢嘅。我係沈 Sir 教主，記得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出去。